幾好啊，好精緻啊，好講究啊。佢裏邊嗰啲魚蓉咧係有混啲芫茜啊、葱啊落去嘅。陳皮啊，陳皮係冇錯。咁啊外邊嗰個皮咧唔會話好硬嘅，個皮好。到嚟連個乳鴿都嚟埋，哇！好香嗰啲香茅味啊！嚟中山點能夠唔食個乳鴿嘅咧？甚至乎仲有掛耳啊！我唔中意呢啲嘢，係全部都係掛耳啦。咁啊買翻最普通嗰隻就算嘅啦。天氣非常之好，路上車亦都不是很多，呢啲就係宜居生活啦，係嘛？中午啊，因為咁喺鏡頭嘅左邊就係有大商場啊，中山好多商場嘅。咁我哋應該係飲完茶啊，食完飯就去山姆行行咁咯，係啊。中山嘅山姆啊。係中山嘅山姆啊，第一次嚟。咁同埋咧，嗱喺石岐呢度石岐咧，石岐啲路啊窄啊，老城區啊嘛。咁啊，琴日我哋揸車都有經過呢度㗎，喺左邊咁樣過咯。咁啊喺我鏡頭嘅左邊咧就係華發商都，上邊就有食神茶樓啊。食神茶樓睇見佢啲廣告就比較多啦。永旺超市都幾多，係嘛？係啊，啱先見到有個伊昂喺度。伊昂冇錯。咁啊，琴晚住個區都幾舒服，因為離酒店近。不過咧，你話如果講到舒服，對比全季嗰啲 double 價錢咧，咁就梗係即係錢緊要嘅嚇。哦，佢係性價比比較高。係呢個係性價比高。地理位置優地秀。冇錯啦，地方又夠大。係啊，地方夠大。係啊，嗰個全季嗰度咧，唔係全季，我哋吉子嗰度咧。即係服務好啊，但個房真係細。其他都好好，房細啲，咁啊俾多啲錢就太嘅。幾靚。呢條路好靚啊，中山都好多酒店嘅。係啊，條路會相對窄啲，老城區都係咁。嗱，反而去到嗰啲大型嗰啲咩幹線啊，咁佢就快速通道啊，咁佢就會有條路又闊又唔限速㗎啦，呢啲嘢會多啲電雞嘅。但係樹木又會多啲咯，咁啊側邊咧就會有行人通道。我哋去中山四路。中山路。呢度真係中山嘅中山路啊！係啊，中山嘅中山路。喺中國咧係會有好多中山路㗎，廣州都有啦嚇，係啊，紀念孫中山先生啊嘛。呢啲就係中山嘅中山路，中山四路。咁喺廣州中山四路都係旺區嚟嘅，即係近北京路咯。係啊，老城區咯又係。係啊。呢條中山三路隧道啦。中山石岐啦嚇，都幾多隧道㗎，佢哋中意隧道。因為佢係咁樣交通容易通過，其實佢唔係話河嚟嘅。冇錯，佢河流會少啲，廣州河流多。唔係啊，佢係上邊係行車，你咁樣咪橫南北都可以啊，相互唔影響咯。十字路口相互唔使影響啊嘛。係。主幹道。其實廣州都可以講，不過廣州底下太多地鐵，係啊，可能就比較難再深挖啦。冇錯。走右邊4車道等燈，綠燈後直行。左邊巴士車道東前，可放鬆行駛。好多全季酒店。係啊。嗱呢邊啲路相對冇咁窄啦。佢就啲都幾靚嘅居住環境。幾靚，綠化城市。係啊。唔係得邊有咁多香港人搬嚟住啊？
係，佢仲要有條深中通道咧。係，再加埋深中通道更方便添啦。係啊，仲有坐巴士翻去。坐巴士咯。冇錯。仲有一個冇錯好似話唔知去到邊度坐船啊，碼頭嗰度。哦。仲有碼頭就直接就去到香港㗎啦。哦。所以就比較方便。不過咧就冇得話好似深圳咁坐1個鐘頭高鐵咁啊去到深圳揼骨，中山就冇咁容易，即係喺香港過嚟始終都冇去深圳咁快嘅。咁啊可能係週末啊，最近嘅係深圳啊週末啊咁樣，或者長住退休啊咁樣喺度住咯，或者半退休嗰種狀態咯。最好咯。冇錯，半退休好似阿黎耀祥咁啊，即係有劇拍咁咪翻去拍，又攞個影帝咁咯嚇。類似啦，反正。佢搬咗嚟中山住咧，我以為佢全隱退㗎啦，即係唔做呢一行啊，唔拍劇㗎啦。原來又唔係㗎噃。喺中山住。係啊，咁啊有戲咪翻去拍咯。仲有一個佢廣府文化，老實講。即係講得聽得明啊！佢哋係又聽得明咧，甚至乎可能佢自己祖籍都係中山啦，係嘛？好多㗎。人又唔會話好多。係人又唔會話好多。即係你譬如你買間屋翻到嚟或者咩，佢就會有種退休或者嗰種度假感啊，鬆弛感。我呢度仲有粵菜早茶。即係呢邊都好多餐廳。係啊，都幾多餐廳喎。好啊，一掉頭就到啦。啲住宅又幾鬼靚嗰邊。係啊，中山住宅幾靚。石岐又老舊啲。好少會喺石岐嗰邊。東區啊，係東區啊。呢邊近東區嘅，東區㗎。叫東區啦嗰度。係嘛？啊係喎，中山東區。係啊。你睇呢啲咁嘅大平層，爽到咩咁幾爽，個天又靚，你睇幾藍。唔似翻到深圳逼地鐵啊！深圳好貴嘅都，你唔好以為。咧入咗嚟茶樓呢度啦，哇！好鬼多人啊！呢度咧已經深感不妙㗎啦！哇！咁多人要等16個號啊，但係唔知點解喎？阿侍應姐姐話：喂，有張台你哋坐唔坐啊？咁冇所謂啊！唔通等幾多個號啊？呢度係16個號，不必啦。係飲茶定食飯咧？聽講有幾款小菜都係佢哋比較受歡迎嘅嚇，有點心嗱，蒸明蝦58，蒸鮑魚，有得食粥，有腸粉，哇好多嘢食喎！仲有蝦卷，都係食點心為主。大靚壽司都係有嘅。中廚就炸鯪魚球、脆肉鯇、叉燒，咁啊價錢咧，大家見到大概都係呢個幅度㗎啦。椰子湯、燉瘦肉，仲有豬手燒腩仔啊！乳鴿，2樓小台仲有50張，其實呢個時間段嚟應該幾好㗎，應該唔會太擁擠啊，我就咁諗啊。但係唔係咯？我見到前邊啲人猛咁攞位啊，可能啲小朋友嚟旅行啊，家長冇單啊，叫咗4樣嘢食，咁啊都唔係一啲傳統嘅，就譬如有乳鴿啦嚇，咁佢哋都係要加服務費啊嚇。事實上咧，服務真係非常之好，啲水啊即刻送上嚟，有求必應啊，各種嘅。咁佢哋仲會有特價嘅今日，不過我哋冇叫嗰個係咩話？絲瓜蒸聖子啊，係咪？冇叫。送嗰啲啊。點解又會咁？即係老實講，唔係價錢咁有優勢，都咁多人嘅咧嚇。呢個係比較。因為佢係即係做得好啦。中山人認為係平均嘅。係。即係可能差唔多係類似係廣州白天鵝花板咁近年咧隨住呢個粵港澳大灣區啊呢個一體化進程啦嚇，咁好多香港市民咧選擇上到嚟中山呢度安居養老㗎，咁咧對呢度嘅樓市咧其實都係有影響嘅。
之前我哋睇過話幾錢喎，萬幾蚊啊1平方，貴嗰時2萬先，貴嗰時2萬添。疫情咁上下嘅時候，係大家過咗咁多年啦。係，咁啊喺一來文化又會比較接近啦，交通因為有咗深中通道又會比較方便嘅加持之下咧，咁啊中山咧就變成咗香港人嘅宜居之地啦嚇。呢一方面咧，中山同香港嘅文化又係同源啦，粵語又通行啦，飲食又相近啦。咁啊，佢嘅適應期係好短嘅。如果香港人上到嚟呢度居住嘅話，係幾乎唔需要適應期嘅，係咪？好容易融入當地生活。咁啊，深中通道通車咧，港車北上咧，又可以揸車上到嚟。以前都仲話可能要坐巴士、逼巴士點樣，而家揸車又得啦。咁啊，又或者巴士當然亦都係會有非常之多㗎啦。咁另外咧，又有好完善嘅養老醫療體系啦。咁啊，俾好多喺香港嘅退休一族啊，咁啊上到嚟呢度生活嘅。咁啊，多數咧都係退休一族上嚟呢度生活。我身邊都有長輩係咁樣嘅啊。咁咧喺呢個背景之下咧，過去1年啊，中山嘅樓市咧呈現咗先跌後穩，跌幅收窄嘅走勢啊。咁喺2025年下半年嘅時候咧，佢個樓價已經係出現先頭我所講呢種情況㗎啦。咁啊，三鄉啊、坦洲咧就係香港人較聚焦啊比較高性價比啦嚇。但係我覺得呢個區好喎。東區係嘛？東區喎。又睇下呢度附近咩價錢。東區嗱，你睇。東區呢邊好似啲環境啊各方面高上好多，電雞都感覺少啲。先頭啲石岐好貴多電雞，但係又唔係好遠啫喎，唔係話要揸半個鐘頭先嗰都，其實10分8分鐘嘅石岐嘅。石岐啊，老城區。我哋整個車程都係開咗19分鐘。而家咧東區嘅呢度，哇真係喎！東區嗱，我而家咁樣望落去啊，東區啊係整個中山最貴㗎，係嘛？嗱，你港口1萬蚊都唔使，西區11000，沙溪呢啲都不獨了，板湖啊，三鄉咧8000幾，坦洲12000，咁啊都係東區最貴喎嚇。我哋又撳入去睇下啦。咁當然啦，以實際為準㗎嚇。我哋先睇個貴嘅先啦，26,000蚊啊！呢個叫希匯，話起名起到好似香港嘅樓盤咁嘅喎，嗰啲中文字唔係常用嗰種啊。400幾萬啊，170平方米，咁佢呢個係一手樓嚟嘅，咁但係就環境優勢啦，非常好啦，哇！好靚，26,000蚊已經係算比較貴嘅啦。咁啊，如果係遠少少，佢呢個近紫馬嶺公園啊。咁又或者係呢個咁啊，呢個係15000。呢個係新房嚟嘅，怪唔得我點解睇極都睇唔到二手。二手就經濟啦，二手呢個貴啲啦，好未？300萬。但係佢幾大啊？169平方米啊！又或者呢個未裝修嘅200平方米都係400萬嘅，怪唔得影帝搬嚟呢度住啦。咁啊，當然佢係咪呢區我唔知啊嚇。但紫馬嶺公園100平方都係11000蚊。嗱，呢個裝修好晒嘅，幾鬼靚啊！11000蚊嘅，118萬嚇。紫馬嶺公園嗰邊好舒服㗎，好近個公園嗰度。可能喺佢哋嗰邊真係一個冇講係香港啊，廣州啊，都好有優勢嘅。係啊。好似我哋住嗰咁近麓湖啦，咁呢個咪近公園咯。好鬼貴嘅，好似呢啲咁80幾嘅。順景花園4期，二手嘅咁樣咯。又或者係再平啲，6000蚊1平方米，呢個亦都係順景花園啊，當然係舊啲㗎啦，呢啲就係冇錢留嗰啲300萬咁靚㗎啦。55萬都有交易啊！即係講明咧，咩有平亦都有貴，咁呢啲二手裏邊梗係亂七八糟㗎啦嚇。
有平嘅都比較貴。哦，嗱呢啲係舊城區，但係平咯，又有盒馬啦，又有三寶，就算你唔揸車，電雞，又或者甚至乎我打車啦嚇，次次我都係打車都冇問題。咗交通便利啊，超市啊，各方面都有，商場好多，啲餐廳亦都係好火爆啊，啲嘢食又唔係貴啦。我哋係點好餐啊！落好單啊！佢幫我，個茶壺好的色㗎，但係就唔係嗰種用到起晒積嗰種嘅，個份量又好似幾好喎嚇。啲點心送咗上嚟，哇！好大隻嘅蝦餃，好精緻啊！有嗰種精緻感啊！我哋廣州食蝦餃嗰種，不過蝦餃啊好大，個籠啊好細嘅。愛嚟咧就仲有呢個千層糕啊！呢個等一等先，好飽滿。一夾起咧大粒得嚟又唔爆啊嚇！咁同埋咧佢好有心思擺件紅蘿蔔墊底，呢啲好貴價嗰啲茶樓先會咁做嘅。可以啊，我哋揀咗呢個位都算好彩啊！唔係啊，而家都未必埋到台啊。我覺得應該唔會再食嘅啦，如果係咁就。我係會等一等，但係睇見咁樣就唔等啦，因為其實按道理應該好快會走啊，因為中午時飯到啊嘛，但係諗唔到唔係咯。接嚟試下呢個嘅。大型嘅酒樓。係。佢大型嘅，甩咗先。千層糕，佢呢個咪栗子蓉咧？千層糕有混合咗一啲鹹蛋黃，有少少呢個係瓜子蛋黃嚟嘅，加咗啲瓜蓉咁嘅，因為整咗鹹蛋黃就會好流，咁啊又加埋啲瓜蓉啊，應該係南瓜蓉啩，我估甜甜地咁啊擺落去咯，都幾特別，係乾嘅流沙包啱。中間點心係幾特別嘅，即係我哋仲見到有鯪魚球添。佢就唔似我哋廣州嗰啲來來去去嗰幾款咯，係會再多啲花款，幾有特色呢個嚇。等得太耐可能等咧，其實面前見到都係一個靚女喺度等緊啫嘛。唔係啱先有一堆人坐住，可能走咗啊。可能等太耐啊。哇！估唔到咁火爆喎。係諗唔到。如果啱先咁樣要等，我肯定唔會食。唔係，不過都幾好味啊！係，但係都嚟到啦，車都停埋啦，咁艱難停到。哇！停車嗰個位幾惡搞啊！呢個啦，魚蓉燒賣啊，有10粒啊，32蚊。可以啊！勁喎！魚蓉燒賣。做得幾好。我最中意食香港魚蓉燒賣啊！睇下呢個得唔得啊？做得幾好啊！幾好啊！好精緻啊！好講究啊！佢裏邊嗰啲魚蓉咧係有混啲芫茜啊、葱啊落去嘅。陳皮啊。陳皮係冇錯。不過外邊嗰個皮咧唔會話好硬嘅。個皮好薄啊。好薄嘅皮。100%係啊，手工。然之後送上嚟嘅時候咧，先再灑豉油。幾好。咁啊驚腥啊，師傅仲應該呢度有啲。撒咗啲胡椒粉啊，我覺得彈唔聲啦。裏邊嗰啲魚咧就好似食緊嗰啲魚蓉咧，食緊嗱呢個好味喎，食緊魚滑咁，係啊，好食。哇！魚蓉燒賣係應該係做得超正，唔錯。啲點啊，怪唔得係啲點咯。係。呢個就真係必點。係，
好精緻。其實佢仲有一個鯪魚球，我想點嗰個都嘅。冇理由兩個魚咁解係嘛？仲有一個黑松露鯪魚球係嘛？果然不錯啊！落嚟連個乳鴿都嚟埋，哇！好香嗰啲香茅味啊！嚟中山點能夠唔食個乳鴿嘅咧？會唔會係即做咧？唔出奇喎，等到好鬼耐。試下先。啊！佢都係紅燒，我以為佢係滷水嗰種，但係佢就又再會多翻啲香茅味，係嘛？好香，好勁嘅香茅味。好濃香茅味咧。燒完再焗。係。燒就個皮唔係好脆。佢就唔係個皮話勁脆嗰種嘅，但係都乾爽同埋嫩，好香咯，係啲嫩㗎啲肉，唔錯㗎，食得過。處理得都好乾淨，下次仲可以嚟喎呢個。哇！真係好火爆。又唔係星期六日。係。工作日。我記得曾經有一次嚟過呢度附近，啱啱疫情之後嘅，就經過呢度附近去紫馬嶺公園充電定唔知做乜嘢嘢，好多寫字樓啊、銀行啊嗰啲都係喺呢度附近嘅。金融區可能係中山嘅，咁事實上我哋先頭睇見嗰啲樓價都係啊，呢邊係會相對比較高啲嘅。咁另外咧喺呢度揸車過去三號咧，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啊，只需要10幾分鐘嘅啫，12分鐘好似係，16或者17分鐘咯，都好近。呢邊已經近港口鎮，都近嗰個城軌嘅，咩中山北站咁嘅，好似係大概嗰個方向啦嚇，好鬼大嘅停車場嚇，停到滿啊嚇，咁係咪好多港車就梗係係㗎啦？我哋攞翻架車而家就去三號啦，銀色嘅喎個餐廳。小朋友喺度玩，對方埋單，哇！呢個性價比真唔高，仲貴過我哋琴晚住個酒店啊嚇！唔係爭6蚊，係180蚊啊埋單，哇！180蚊計埋佢冇計乜都計晒啊！總之就俾180蚊，我唔平啊，真係唔平。咁但係好味道，係啦，服務亦都係非常之好嘅。你一食完嗰個碟就即刻就拎走咁噶啦，幾企理幾舒服嚇。咁親戚朋友真係好似廣州白天鵝咁啊！如果擺到廣州就係嘛。佢係 top one 嘅。係 top one 冇錯。即係佢哋自己都認為 top one 嘅。係真係幾好，價錢都比較貴啊，都好多錦鯉。嗱，我哋啱啱食飽咗啦嚇。喂，即係你話咁貴咧，都係好多人嚟喎。我哋一褪架車，有個靚女已經話：你哋係咪走啊？我停嗰個車位啊，咁啊，哇，好鬼勁啊！停車都係啊，使錢啊！使錢真係幾強啊！勁啊！其實喺廣州都算貴㗎啦，180蚊喎。即係飲茶。即係佢係做得好嘅。係真係精緻嘅，但係180蚊也真係貴啲，而且佢又唔係話冇競爭嗰種㗎，有啲即係競爭比較少嘅小城市咁嘅飲茶又貴嘅喎，但係中山唔會啊，點會冇茶樓得㗎？係咪？我都啱出5、6、7、8間。佢係應該係屬於比較服務比較好。係服務好呢個係一定係㗎啦。全部都靚女嚟㗎，係啊，後生仔後生女。就係嗰種。連阿部長都唔係好大年紀，係啊，幾少食飲茶要收服務費，閒日喎，大家記住，係啊，閒日嚟㗎喎，咁但係就服務就真係好好嘅，啲咁多嘅就同你收碟，係啊，中山 top one 啊真係，係價錢都 top one，
價錢係咪 top one 喺中山？咁就唔知啦。真唔知啊！其實你如果唔點預價，點4個點心就可能再平翻，可能得150蚊到啦，150蚊啦，150蚊啦。走中間車道。係，差唔多。爭啲走咗嗰度添，佢好闊啊！中間呢個，跟住一啲車呢度，同埋又驚走咗落去公交車道咧。係啊，中山會有公交車道嘅，不過而家呢個時段就唔限行咯。咁但係你頂住架巴士都唔得嘅，好多商場啊！中山富日城啊，右前方幾靚喎！又有星巴克又成咁喎。真係幾靚，係好多商場，嗰度仲有個商場，哇！佢商場接商場呢個區，一個連一個。注意不要走左邊巴士車道，全天限行。 Top Park 啊，呢個叫係嘛？依邊應該係屬嗰於啲金融區，我上次嚟過就好多嗰啲銀行金融區，連匯豐銀行都喺呢邊嘅。哦，係啊，呢個我哋有冇嚟過？呢個冇，唔記得啦。有冇嚟過唔記得啦。好似嚟過富日城，靚咯！嗱，連嗰個深圳嗰個芝士蛋糕都有嘅。接商場。嗯，呢個係東區啊。呢度整路啊，係咪整地鐵啊？走右邊新車道，應該唔係保持直行。應該係屬於比較可能都比較靚嘅區域，哦，珠江新城咁咯。珠江新城係。去大個商場，唔行先頭嗰兩個啦，去三寶超市去三寶啊！走左邊新車道，靠左喺主路行駛，靠左喺主路行駛，往工場路。不過咧就講翻轉頭，中山咧除此之外，仲有一個好大嘅產業咧，就係採礦啊、挖礦啊。狂嘅咩？係啊，人哋係講笑嘅啫，因為佢經常修路嘅。嗰條路咧就收到，我嘅意思係係啦，嚟笑佢咁啊！其實大家都知㗎啦嚇，亦都唔係咩隱世即係驚天巨嗰啲踢爆黑幕啊！不是。由我開始會嚟中山，其實都係見到係咁啦。會揸車嗰陣啊，經常收完呢條收另外一條，咁但係又好行嘅啲路，好似呢啲咁。佢成條路冇燈咁樣啊，幾舒服開得。咁同埋佢都管理得幾好啊！譬如我而家行緊呢條車道咧，佢係嗱有寫㗎，小汽車專用道。如果貨車行咗咧，咁就唔好意思啦，遲啲去交錢咁咯。唔會行㗎咁闊，人哋貨車都唔行呢度啦。我見到呢啲高壓線啊，知有工業啊，有工業係。開始有啲高壓電線。對。原來應該係工廠區。咁啊，哇！遲啲整埋地鐵更加不得了喎嚇。地鐵佢唔真係行中山邊呢啲地方，好似話都係行中山比較多人嘅地方。你石岐肯定要去下㗎啦，係嘛？你冇理由去邊度，你都要去石岐，唔去你都要去石岐吧？我哋又落隧道啦，喜灣沙隧道。中山啲路真係靚。係。真係靚。好暢通。好暢通。前面路段限速60。400米後有實行700米的常實線，為避免壓線，請走左邊兩車道。或者嗰個貨車又係喺前邊咁樣行嘅，佢呢啲應該算貨車啊，黃牌嘅。港口鎮啊。港口鎮係，我哋就去緊港口鎮。港口鎮方向。有第二個區㗎啦。係啊。嗱，行呢啲快速路就啱先嗰個東區同石岐就冇咩分界線。分界線好細，好唔明顯。唔明顯啦。而家係往北嗰個方向。即係順路嘅經過。係。佢山姆都係開喺
比較遠嘅地方。對，佢都唔會開喺市中心。係要攞一笪大嘅地啊嘛。我懷疑三武係一個房地產企業嚟，可能係，到最後佢係賣地嘅。係。向左喺主路行駛，下坡往光明北路3號公路方向行駛。啊，都唔係好遠。喺當前道路繼續直行2公里。呢條路我哋行過，可以唔使錢就翻到廣州。咁終於城軌中山北路站。哦，呢度近城軌，不過亦都係好近我哋三武。睇先呢度，嗱呢度咁大隻字寫住三武啦。不過你喺門口睇真係唔覺係三武。大佬，三武開喺依啲地方。係啦，咁得意嘅咧，即係唔係佢寫住我都唔會信係。哇！佢點解唔開喺石岐啊？石岐應該冇地方開，就算嚟到呢邊，佢都係開喺啲比較佢就係要開喺一遠啲少少啊。平價攞地嘅地方。嗯，哇！呢啲啊，中山三武開喺依邊啊。係啦，中山北站。哇！好似冇乜人係啊咁喎，前少少就已經係中山北站嚟㗎啦，喺我哋嘅右前方。係我哋未去到啫，應該。嗱呢度就已經係中山北站嘅右邊。哦，係啊，係啊。係啊，哦。我都係第一次嚟中山北站，哇！中山北站啊。經過多啦。城軌啊！喺前邊轉左，呢度唔知係咪可能係200幾米轉左邊？左右兩側車道啊！佢話中山嘅三武我哋嚟，哦睇到啦，應該係呢度轉左啦嚇，係啊睇到啦，哇！喺依個位置有三武，隔離都未開發。對，唉，佢真係識攞珍惜地方，肯定好平啲地。肯定係。要唔要排隊咧？就係你啊，斷估都唔使啦，呢邊都未開發嘅喎。係啊，你睇門口啲車都咁少。有幾棟樓。呢個前面係港口鎮啦，佢就開喺可能就係港口鎮嘅周邊。哦。港口區啊。我哋又嚟一間新嘅三武啦，打卡。仲有700幾個車位。係大把車位嘅。佢連隔離嗰啲肯德基都未開嘅。開咗冇幾耐嗱，連呢度樓下見到都係好少人嘅。一個月啊？唔知啊，開咗。唔係1年。開咗1年，哦。有冇1年啊？唔知啊，上去嘅。差唔多，有冇1年都未知。嗯。唔係好耐就開到。哦，呢度。哦，呢度以後係商場。三武啊，開咗嚟呢度。哇！依度一定要開車嚟，因為你坐嗰咩？開車或者打車。佢係開喺城軌站。係近城軌站。咁啊嚟到上邊就停車就咁樣好方便㗎啦。我哋近翻個入口嗰度。停到滿啊！一樣停到滿啦。唉，江門嘅中山嘅，江門嚟呢度好近嘅咩？唔知啊。越試越依乜車牌？人哋睇見你就話：你廣州嚟呢度好近嘅咩？又入咗嚟三武啦嚇，呢個係開咗1年㗎啦，係嘛？都幾舒服啊！同埋先頭我哋都見到都幾多香港或者澳門嘅車牌嘅嚇，又冇中山咁多，唔係冇珠海咁多。我又一半都係。喺廣州見都未見過添咧。南沙有冇三武咧嚇？係早期有。南沙係冇三武嘅，係嘛？所有嘅啲南沙嗰啲會過嚟呢邊嘅。咁嗱，有幾樣嘢想買啊。首先咧，第一咧，我係想買啲咖啡豆嘅，咁啊睇情況啊，睇價錢。第二咧就係麥片食晒未啊？但係呢啲太大份啦，未必食到咁多。但係睇價錢。咁啊第三咧就係我哋落翻去下邊食物嗰個區域嗰度，咁啊買啲多士啊嗰啲咁樣嘅。
電子產品買，即係手機啦嚇。聽講話咧，呢度有 Pocket 4啊，平啲啊。呢個係三星嚟嘅，因為咧佢有2%回贈啊，其實係會抵買嘅。不過就唔係一啲新款咯。iPhone 冇嘅嚇，我記得以前有 iPhone 嘅，不過唔重要，我都唔係諗住嚟買，純粹嚟睇下啫。哇！華為佢有美斯賣添啊，可惜啊！如果係佢攞冠軍，我會買一個，都係送俾朋友。哦，呢邊係賣蘋果嘅，都係會有蘋果嗰啲產品賣，買啲小零食。呢個係芝士餅乾，呢個係芝士餅東莞，茶山鎮。試食啲咪試呢個，好大袋豬肉鬆三角卷，70蚊100。呢種風扇賣添，360度循環啊！真係得嘅喎，冷氣咪慳啲使咯，係啊！呢個係3D 打印啊，3D 打印啊，係啊，打到個世界盃出嚟啦！同埋仲有，哇！呢個按摩㗎拔罐器啊，呢個係飛利浦㗎，好多電器啊，同埋仲有吸塵機，呢啲係自己吸嘅。啲懶人麵呢啲我哋好少買嘅，我買過一次，好食歸好食，但係性價比唔高咯。點你都有啲保鮮劑㗎。係啊，點都有啲嘅，都係買翻外海麵。呢個咩丹麥原裝進口啊？午餐肉罐頭哦，同埋前邊仲有嗰啲即食麵賣㗎，我記得好大份㗎。我其實就係睇緊咖啡豆嘅，有時咧點解嚟呢度買咧？咖啡豆咧，你係可以買好多嘅同時咧，其實呢度性價比係幾高，不過咧就對品質唔好有苛求咯。係啊，咁啊當然係1分錢1分貨，上又唔算話好多人喎，今日咁啊都係放假先有翻啲人氣，如果唔係都啱先飲茶多人。飲茶就多人啦，條街都冇飲茶嗰度咁多人。街唔多人，係啊，飲茶嗰度多人，係咯。哇，仲要唔平啊都。係咯，咁嘅價錢，即係好食歸好食，但係都幾高消費嘅，係啊。我哋啲咖啡咧唔知去咗邊，四圍兜下咯。柴米油鹽應該有㗎，啡豆。不過呢個唔係賣嘅，佢擺住喺度嘅啫。咁啊，估計喺附近區域啦嚇，行下咧。上次咧，我哋買過嗰個橄欖油翻去都有用啊嚇，幾好啊，幾好啊，係。好似就係呢一個，不過冇咁大支。冇咁大支，因為我哋買支細嘅試下先啊嘛。你點知好唔好嘅？食起身嗰陣味難以接受，咪弊嘥晒啲銀紙。唔好接受，不過用係嘛？有益，都感覺呢排好似幾有益啊嚇。咁我啊繼續揾我咖啡豆啊，應該係喺度附近嘅。山姆唔係好大啫喎，而以往我哋去嗰啲山姆有2層噶嘛，呢度咁樣一層就行晒噶咯喎嚇，一層行晒噶咯喎。係啊係啊，一層咁係啊細啲咁嘅，即係雖然另外嗰層我哋都未必會行嘅，即係賣啲衫啊嗰啲，但係真係得一層嘅，跟住就揾到咖啡豆啦。咁啊，最緊要係性價比嘅，即使係呢隻我都 OK 嘅，99蚊㗎。高原有機會抽咗買。咁啊但係咧就想買係呢隻咯，但係睇下先，呢個係139，好多嘅，譬如係呢個169，同埋上邊有牌子嘅169，呢個係800克，咁啊甚至乎仲有掛耳啊，我唔中意呢啲嘢，係全部都係掛耳啦。咁買翻最普通嗰隻就算㗎啦，呢啲咪貴咯，呢啲800克139，係嘛？咁你決定買邊款？你揀梗係揀嗰啲
大牌子，呢個500克，產地啊，梗係揀產地，哥倫比亞呢啲啦，梗係哥倫比亞呢啲咪啱咯。 149。其實上邊呢個咧，最緊要唔好咁酸就得㗎啦。呢個都可以啊。仲有耶加雪菲添，豆咧已經揀咗啦嚇，我哋揀呢款，今次試下呢個，呢個係深烘，哇夠晒苦啊！咁啊唔酸嘅啦，酸嗰度冇嗰個止住㗎，純厚度正啊！燕麥啊，低泡燕麥，即係點啊？高膳食纖維好喎、即係俾個女攞翻。哦，但係佢一盒盒嘅。即係俾個女攞翻係咁樣食下咁嘅咋。可以啊，可以啊。部都係麵包蛋糕、肉鬆蛋糕啊，蛋撻。個女話想買蛋撻，但係冇啦，食唔晒9粒。到朱古力牛奶，呢個係進口喎，呢個係喺邊度進口嘅？哇！嗰啲字太細啦，睇唔到。丹麥進口嘅，誒買翻啲呢啲先至係先至有人嚟生冇啊嘛。不過睇上去唔係好濃嘅喎，嚇咁稀咁嘅嚇。夠黑。係，我哋咧買呢個嘅，呢個就要買，睇下買邊款。23蚊，全部都係一個價錢嘅啫。哦，而家多咗，係呢個好，呢個好，裏邊全部都係有獨立包裝。甜定鹹啊，都得。甜啦，唔好食咁多鹹。煎隻蛋咁樣擺上去咁，喺裏邊係整緊啦，製作中。樽裝水賣，我好中意買呢個樽裝水，細細樽，話圍到1蚊一支都唔使。買嗰隻09，我哋都食過啦。我哋都食過啦，係食過，係。仲有蛋糕、水果蛋糕，好多啊！買蛋糕翻去，我哋又諗住，定係榴蓮大福都好食喎。佢哋而家多咗好多新款嘅蛋糕喎，好似呢啲咁。仲有 tiramisu 添。哦，買瑞士卷，好甜啊！都係傳統嗰隻好食啲。嗱，佢拎住嗰個啊，傳統嗰個，呢個冇所謂啊！打風啊，過幾日分分鐘屋企門口出唔到嘅。不過聽講就唔會，你有個低氣壓啊，連個名都未起。香港嗰邊就話諗到個名嘅叫做紅霞。如果係嘅話咧，就咁樣行嘅。咁你話會唔會打風打到出唔到門口咧？我又覺得未至於，但係咧你話冇影響就假嘅，咁樣吹㗎。我哋嚟睇下啲牛肉，同埋睇下今晚使唔使買啲咩翻去食。哇！升晒價。嗱，話說事情係咁嘅嚇，因為咧我哋平時咧買澳洲牛嘅，中國會採購好多嘅。咁但係咧每年有配額㗎，個配額過咗之後咧就會加稅咯。而家呢個係變咗幾錢啊？你牛上腦都變到100蚊一斤啦，係啊，一斤啊，人民幣200蚊一公斤啊，哇200蚊一公斤啊，哇，我覺貴係貴，因為佢係個配額用晒，係啊，貴咗成，以前好似係60蚊定50蚊，但係嗰個澳洲牛啫喎，加拿大都有影我呢響。度加拿大嘅喎，係啊冇晒啲澳牛，係啊，有冇啊？澳牛啊，我哋講有，你仲貴咯，仲得人驚。仲貴，係啊，300幾皮，300幾蚊喎。嗱，因為行全部唔見晒啲人，係咪？成行唔見晒啲人，以前人頭湧湧搶咁嘅嘛，好似。肉原係1公斤嘅價錢啊，500克啊，唔係1公斤，500克。係啊，哇！真係冇晒人嘅搞到。加拿大啊，唉，喺市場。市場買算啦，係啊。佢有配額嘅，因為佢用晒啦，就好似中國啲汽車進口加拿大咁啊，啲配額用晒咪加稅咯。澳洲啊，呢個已經算平啦，78蚊，係1 kg 啊，500克啊，即係1斤啦，我哋所謂嘅咁樣嘅咯。
104蚊，以前好似90幾蚊嘅。加拿大嘅，咁少冇美國牛嘅，全部都係加拿大喎。嗰隻叫即係嗰啲邊角料。邊角料？牛碎肉。49。老嘢嘅。係啦，呢啲煲湯咁咯。牛前胸嚟呢啲。煲湯㗎，呢個勁啊！124呢個係牛腩嚟㗎係嘛？牛肋條都唔平啊，一條啊千幾銀啊，1500蚊啊，1300啊。即係牛坑腩啊，39蚊。1300蚊嗱嗰一條，呢一條。即係你國產都咁樣，你都冇乜必要啦。都仲講得通㗎嘛？係啊，1000幾蚊啊！你睇。係。哇！真係貴晒。食國產嘅。我覺得國產有四位。係。去骨牛肋條，咁啊呢個區域就都係澳洲牛嚟㗎啦嚇，剁咗碎。咁牛柏葉都有啦，牛柏葉都有98啊。呢個區域就多人嘅，我哋想買啲雞翼啊、雞中翼啊，烤好嗰種啊，翻屋企今晚食啊。咁啊煮兩條菜啊，或者加隻煎蛋咁啊係㗎啦。而家老婆喺裏邊揀緊，或者係煮個麵咁咯。鹹豬手，老婆喺度揀緊啦。雞中翼好過啦，34蚊、35蚊嘅啫。嗰啲純雞中翼啊嚇，呢一盒75蚊，食好多餐㗎可以。個女聽日又翻嚟喎，啱啦。啱啦。山姆啊，拉咗一車榴蓮出嚟啦。因為佢呢種咧係已經幫你挑選過嘅。話你翻去打開又可以。一打開就食得。有時一知道我哋上次咧又話要1個星期24。係唔好。開早咗之後咧生勾勾。呢度就一翻去就即食。係啦，你即開都可以。M 嘅。M 嘅109。上次我哋買大嘅。L 係139喎。係，好似係。但係性價比都係好高嘅。性價比咧，睇下你揀唔揀到啱啦。哦。揀到個大嘅咪得。試食好多人喎，但係仲要等啊，要蒸嗰個包喎，可能小籠包喎蒸嗰啲啊，呢個係經常都會用嘅廚房紙，30幾蚊嘅抵買嘅。但係呢個係唔係抽啊？呢個係佢就唔係抽，佢就要即係放喺嗰度嘅。你要揾2隻手嚟搣嘅，呢隻就咁樣一隻。呢個咧就係啦。我就買抽嘅。買呢個我哋係壓縮毛巾。2蚊一包。青花魚啊？點食啊？佢呢隻係已經係純肉嚟㗎。哦。梗係純肉㗎啦，82蚊，60蚊一斤，煎咯喎。佢係醃製好㗎啦。哦，即係，嗰度直接寫可以直接入去，內置烘焙袋可直入，咁解。咁啊，仲有大魚段，呢啲就要自己再煮㗎啦。鱈魚切片啊，大西洋真鱈魚，真鱈魚喎。即係你可以有時整嗰啲魚飯啊，三文魚飯係。呢啲係實冇骨㗎啦，不過鱈魚肥啲喎，不過三文魚都肥。鮭魚塊即係三文魚啦。係啊，智利嗰隻咯。智利。佢呢一檔係125蚊。我有時上網仲平喎。冇咁靚咯，咪我會咁諗嘅啫，一樣。智利。智利嘅咧係養殖嘅。你如果想買純野生嘅咧，你要買挪威。智利嗰啲就半養殖咧，你就當佢。嗱，隔離有挪威啦，175貴咗，仲要細包啲。係啊。係咪？嗰啲係啊。8塊佢淨係得，呢個咧智利呢個就有1公斤。佢係63蚊一斤啊！ 63蚊一斤。超市啊，39蚊。39。但係第二日就冇咗啦。秒冇㗎。
即係嗰日整嗰個三文魚扒嗰個就係智利。所以呢啲啊，你有時喺上網要記住嘅價錢先得啦。係啊咁啊，挪威呢啲係最貴啊。挪威呢啲係呢幾只都係自養㗎啦，都係自養啊佢就嘛。只不過佢就冇抗生素自哦養。佢都係1公斤，不過就貴啲啊，175。呢度都留意到啊嚇，真係冇乜人再買牛肉啊，買好多嘢啊，一盒牛肉都冇，係嘛？嗱，呢位先生咁，隔離亦都係，之前話人都幾咁嘅價錢，百幾蚊。以前真係見過有人4、5盒咁樣攞㗎，哇攞到個上限咁啊。個個都去睇啊喎。係啊，咁你抵食點解唔食啫？咁啊唔抵食點解食啫嚇？我哋埋單啊！喺呢度俾錢嚇，哇！佢係貴咗1倍係啊係嘅啫。冇道理嘅。係啊，嗱，你譬如好似牛坑腩咁樣喺市場咁樣，你30冇錯，豆點樣㗎咁嘅幾靚，好香啊！我睇到個嘢，你一濕嘅，好似有啲油喺度好咁。新鮮嘅感覺咯。哇！嗰種香味真係。今晚翻去沖杯過你飲啊唉，聽晚呢度啊，嚇。係豆點解唔整矮呢啲嘅？磨晒㗎嘛？磨晒全部，磨粒不漏。點解唔留翻啲自己磨咧？磨咗之後，跟住呢度夾住佢，哦，香鬼！夾住佢，夾好先。哦，得啦。呢個就摩卡壺嗰個研磨度啊，又埋咗單啦。今次係300蚊啫，唔係少好多，因為冇買牛肉噶嘛，買牛肉啊600、700都使到㗎。你200蚊一盒。係啊，咁啊咖啡都130啦，係咪？其他嗰啲都唔係使到好多錢嘅嚇。啲牛肉貴嘅。我唔係啱先，我哋整緊咖啡豆，隔離嗰個女士買咗2條好細嘅，就係真係第一個見到有買。係啊，好少啊！呢啲基本上人人都攞一盒牛肉㗎嘛。係啊，點解唔咩肥好？牛啊嗰啲，點都買盒嘅，肥牛有肥牛，牛冧啊，連得一嚿嚿嗰啲都可以買㗎嘛。以前肥牛都係49蚊啊，係。切好晒㗎啦仲要。好啦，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唔多講啦。喺呢度揸車翻到屋企個半鐘頭。啊，大灣區仲要㗎，咁啊，中間已經有塞車㗎啦嚇。大灣區係好方便嘅。幾時可以有翻明年咯配額？明年1月咯。哦，明年1月就係啊係啊澳洲個配額翻嚟啦。翻嚟啦，咁咪重新去再買翻咯，係嘛？要出年1月先平翻啦，呢個。啊，咁澳洲而家大把牛肉食啦，唔使出口。係。翻到嚟屋企啦，咁咧食個下午茶先啦，好似好難開咁啊嚇。佢而家3號好似話有啲地方咧，呢啲啊索實咗啊。要索實啦，梗係。係啊。哇！呢個先頭我哋開車快嘅時候，路上都聞到好香。呢個，但係呢個要呢個咖啡好正。呢個要沖咯。呢個就係我哋嘅下午茶。今晚食兩隻雞翼煮少少係。有菜。仲有少少菜。咁聽晚我哋會再去買啲菜，再去市場。去邊個市場啊？聽日我哋。之後先算咯。嗯。佢3號啲人話咧，呢個蛋糕卷啊，話佢啲奶油啊少咗喎。係嘛？我又唔覺喎。即係奶油少咗咩？唔覺啊。我覺得可以。佢比較濕潤呢個瑞士卷。咁啊，圍到3蚊8有找啊，一件抵食㗎。59個8。就16件。係。咁啊3個幾一件。係。而且又好食。係。佢而家有新口味，上面鋪咗嗰隻朱古力嗰個係啊，嗰個唔好。我最怕太甜啦，嘅味道就啱啱好啦。哇！翻到廣州好熱。好多車嘅就。同埋好多車。係啊。平時唔覺㗎。嗱，我哋幾時咧？上次喺汕頭翻嚟咧係小車，其實佢係好攰㗎。咁但係咧就唔知點解翻到嚟廣州咧就冇乜車喎，條路幾乎冇塞車。但係今日唔係啦，哇！哇！太耐冇食啊。幾好。
個女唔整啊而家。嗯。雞翼留翻今晚先啦，不如。可以啊，嗯食一隻半隻啊。嗯。冰箱嚟嘅。係，就唔係好熱啦。我覺得咧，我咧就想今晚加熱翻先食。我攞翻嚟嗰時啊，即係攞上樓都係熱嘅。已經冇咩熱嘅啦。係，好正常嘅。喂，佢一個盒硬淨咗好多。哇，好香啊！係啊，呢個雞翼咧係比較抵買。嗯。係幾錢啊？79個8，即係80蚊。 80蚊係1公斤。嗯。即係40蚊一斤。係啊。因為你本身買雞翼咧都要23蚊嘅。係啦。雞中翼啊。唔煮，雪雪嘅，仲要入邊有冰嘅，都要23蚊嘅。佢而家烤到乾晒㗎啦，即係烤乾咗㗎啦。咁你都要1/3嘅水都冇咗啦。咁佢就而家圍到40蚊一斤。今晚就空氣炸鍋之後我先食。係啊，好食㗎一個。好食㗎呢個。我哋成日買。又唔係肉肥雞嗰種。肉肥雞嘅都係肉肥雞㗎啦。都有少少。但係咧就因為本身雞中翼都唔平嘅。而且烤完之後就等於人哋幫我煮埋咯。呢個幾好嘅。卒之都係忍唔住試一隻窿窿地嘅。係啊。幾窿啊！呢種我哋次次都食得晒。係烤雞中翼。即係個幾日就食晒㗎啦嗰種咯。係啊。其他嗰啲就哇，點解仲有嘅？就算你話買咩牛肥牛啊嗰啲，要自己煮嘛。有時都會放喺冰箱太耐，太大份。凍咗好食啊！唔係喎，我覺得熱好食喎。係熱好食，但係凍咗佢都可以，都唔差。冇任何嘅腥味。處理得好乾淨。呢一個咧就好過買嗰隻大雞啊，即係嗰個雞，嗰個大肥雞啊，大烤雞。係嗰個唔好。大烤雞啊，不如去金沙洲食嗰啲正經嗰啲。嗰個第一次食就過癮，之後就不必啦。30蚊一斤大烤雞，一隻。